每朝頭早咧，我哋自動自覺咧去刷牙、洗面，跟住翻到屋企咧又會去沖涼、洗頭。但係咧，你從來都唔會諗，咁我哋都唔會無啦啦走去洗手啊。但係疫情經過咗呢幾年之後咧，發現咧大家嘅意識咧好似開始有些微改善啦。我哋會發現咧，基本上最容易可以預防到疾病嘅咧，就係多啲洗手啦。其實基本上你扶手電梯啦，周圍摸一摸啦，你分分鐘咧呢啲嘅細菌咧個含菌量係高過你屋企個馬桶好多倍。喺19世紀咧，其實係好多人都唔會注重洗手呢樣嘢，甚至乎咧好多醫生咧做完手術咧，佢哋都係唔會洗手啊。後嚟咧就有一個奧地利嘅醫生咧發現咗咧洗手係可以大幅降低咗疾病嘅傳染同埋死亡。跟住佢發現咧洗咗手之後咧，其實產婦嗰個感染率咧係由10% 跌到落去2%嘅。你而家聽我講咧，你就會覺得好荒謬嚇，個個醫生都知道要戴手套啦。但係以前咧啲人係當佢黐線嘅，所以就最後咧佢呢個醫生咧係俾人拉咗去精神病院。至到幾十年後啦，細菌學開始慢慢流行啦，啲人先知道哦，原來佢講嘅嘢係真嘅喎。咁有邊啲情況一定要洗手呢？例如你去個廁所啦，摸嗰啲扶手電梯啦，食完嘢啦，打完乞嗤鼻涕啦，其實呢啲時候一定要洗手。咁洗手呢，唔係你普通沖水喎，我發現好多人都會沖水啊，你屋企個賓賓都係咁嘅。咁唔係淨係沖水，沖水係沖唔走啲細菌喎。咁正確嘅洗手方式係點呢？我唔話俾你聽，你自己去科普。關注正能量，淨水好拍檔。